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 Top Deck 嘅遊戲王 Channel 啊！今日要睇比賽咧就係10月12號嘅 Top Deck 遊戲王常規賽啦。咁都係咧就24人參賽，咁決賽咧就呢個純天琴啦對呢個純自劍嘅。好，咁啊先睇決賽嘅片段啦。好，咁 Game 1咧就左手邊嘅天琴先攻嘅。好，咁啊第一洞咧通召呢個天琴嘅3星啦。咁呢度變咗個拎一妹妹。好，咁呢度妹妹效果啦，咁啊抌咗手牌嘅星象咧就檢索嘅。好，咁呢度咧直接執咗個場地上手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呢個星象嘅墓地效果啦，咁啊另起連鎖咧就跳手牌嘅星象出嚟，咁啊然之後發動呢個場地啦。咁呢度咧就做咗個拎二妹妹出嚟先。好，咁然之後拎一效果啦，勾咗墓地嘅3星起跳。好，咁然之後星象咧拉翻歐 game 區個3星翻嚟啦。咁呢度咧就中咗個靈王波動嘅，咁啊少咗個拎值啦。咁啊然之後咧就拎二妹妹效果，咁啊使歐 game 區嘅星象翻低咧就蓋咗個反擊嘅。好，咁啊天琴呢邊咧之後再做機神咧攝翻個3星內底做素材啦。咁啊然之後再做個拎2出嚟嘅。好，咁啊出咗第二個妹妹，咁然之後墓地嘅3星效果，咁啊再開咧就出咗個妹妹出嚟啦，再做拎4嘅燒星騎嘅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呢度啊蓋咗2個之後就 M face 啦，M face 咧就燒星騎效果，咁就執翻歐 game 區嘅3星上手。好，咁啊之後咧就可以對 turn 咧再用拎一效果咧就抌咗個3星啦，攞嚟復活機神有多 block 嘅。好，咁啊自劍回合咧咁啊開咗個勸請啦，咁啊解放咗手牌嘅綠正，咁啊然之後特召咗呢個助士嘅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排連鎖啦，呢度綠正個 C1 咧就中咗個帽子。好，咁啊助士咧就執咗個降臨上手嘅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墓地嘅拎一效果咧就起跳，但係中咗呢個靈王波動啊。好，咁啊左手邊咧選擇咗係冇交到個反擊嘅，咁啊反擊咧留翻嚟打呢個降臨啊。好，咁啊但係對手手牌仲有呢個天御雨斬。呢邊就特召咗個草賴啦，咁啊選擇解放呢個助士回收歐 game 區嘅降臨，但係咧呢邊就食咗對手後場個禁忌一滴啊，係啦，咁啊如果佢呢邊選擇直接制咗個草賴開效果咧，就唔使中呢一滴啦，咁啊起碼仲有一波儀式召喚咧可以賺資源啊，咁啊呢邊咧就直接打唔翻就頭一行啦，自劍呢邊。好，嚟到呢個 Game 2咧就自劍先攻嘅。好，咁啊開咗呢個儀式下準備先第一洞。好，咁啊左手邊就直接交咗灰流啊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再開呢個勸請。好，呢邊直接檢索呢個天御斬。好，發動呢個天御御斬效果啦。咁啊左手邊連鎖咗呢個着 G。好，咁啊特召呢個助士啦，咁啊然之後解放助士檢索呢個儀式魔法嘅。好，執咗呢個降臨上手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應該係直接發動呢個降臨啦，咁啊特召手牌天御斬噶啦。好，咁啊堆咗呢個草賴啦，同埋呢個綠正落去，咁啊排 C1C2啦，咁啊回收翻墓地嘅降臨啦，咁啊綠正效果咧就檢索呢個寶刀御魂嘅。好，再發動呢個降臨，咁呢邊咧就解放手牌就 deadline 啦，咁啊出咗呢個天重魂。好，咁啊呢度再開連鎖啦，咁啊寶刀御魂嘅效果就 C1 檢索咗呢個神鏡嘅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再神鏡啦，咁啊呢度咧拉翻墓地嘅寶刀御魂上嚟，咁啊解放呢個天御斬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天御斬效果就自己起跳啦，然之後再檢索一個本家嘅卡，咁啊執咗呢個大拔上手嘅。好，咁啊呢度蓋3咧就結束回合啦。好，咁啊第一洞開呢個落雷。咁啊，對手個大拔咧應該都要交噶啦。
好，咁啊解放呢個天宇斬啦，咁然之後天宇斬嘅效果就起跳，再執翻一個本家卡，我執咗啲歐玉上手嘅。好，咁啊通照呢個天琴4星。好，咁呢邊咧直接開咗個勸請效果，咁就解放咗個天松雲啦，咁然之後 cut 咗執第二個天松雲上手，咁啊特照咗呢個草賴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再開咗個天松雲嘅效果啦，同埋神鏡嘅效果。咁啊，神鏡咧就將自己寫入 deck 啦。好，咁啊，然之後咧就係啦。咁啊，天松雲咧就起跳嗌炸台嘅呢度。好，咁啊，然之後4星開效果咧就中咗個靈王波動，係啦。咁啊，呢邊咧就投咗行啦。好，嚟到呢個 Game 3，好 Game 3咧就天琴呢邊先攻，咁但係咧就冇動點，只能夠蓋一咧就結束回合啦。好，咁啊，自劍呢邊咧應該就 draw face 開咗呢個勸請嘅效果啦，咁啊制咗呢個坐士，但係就中咗呢個灰流，咁但係咧坐士咧都能夠開效果咧就嗌檢索嘅，咁啊但係中咗呢個霧月指明者。好，睇下仲有冇動點啦。好，入到 main face， 咁啊，仲有呢個降臨喺手嘅。好，咁啊，但係左手邊咧仲有呢個靈王波動無效。咁啊，哇，右手邊仲有天宇預斬啊，全部都係動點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出咗呢個草賴啦，咁啊，制咗佢，執翻墓地嘅呢個降臨。好，咁啊，降臨咧呢度仲可以選擇做 deadline 嘅。好，咁呢邊咧就解放呢個天宇斬啦，特照卡組天松雲。咁啊，天宇斬效果咧就可以再檢索呢個卡組嘅神鏡。咁啊，神鏡再解放呢個天松雲咧，就可以拉翻墓地嘅天宇斬上嚟嘅。係啦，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呢個天松雲效果啦，就自己起跳又再執一個嘅。好，執咗呢個勸請。好，呢度入 battle 啦，咁啊天松雲打拳啦，咁啊之後天宇斬打拳啦，咁啊呢度咧就對手咧就剩翻2400分嘅。好，咁啊呢度蓋一個咧就結束回合啦。咁啊天琴睇下捉唔捉到動點啦。好，咁啊抽完牌之後咧就開咗呢個抽牌，咁啊呢個嗌抽2嘅。好，咁啊然之後咧就被逼抌個鎖料啊，天松雲效果，咁但係甩唔到動點啊，直接投咗行啦。咁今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如果中意呢啲嘅朋友仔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咁我哋 Top Deck 逢星期日4點咧喺長沙灣區廣場215號咧都會有呢個常規賽嘅。咁啊，希望下條比賽咧都見到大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